迎大家收睇 WFL 黃福聯閱讀頻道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劉俊熙 Haley， 我係劉景琪 Louis。喺呢個閱讀頻道，我哋會邀請唔同科目嘅老師或者同學，同我哋分享好睇嘅圖書，幫助同學養成閱讀嘅好習慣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開始今集嘅內容啦！各位低年級嘅同學大家好，今次會為大家介紹一本書，叫做《發脾氣的三角龍》。呢隻係一隻成日發脾氣嘅三角龍，佢個名叫控控，佢一發脾氣就會踢嘢。今日全家人都出去搵草食，浩浩就喺度賴床，唔肯起身。快啲起身啦！我哋要去搵嘢食啦！浩浩俾媽媽嘈醒咗，佢很唔開心，佢唔願意跟住佢嘅屋企人行，佢撞頭半，又踢石頭，又撞樹啊！控控一路行一路踢嘢，所以行得好慢。佢見前面啲草都冇乜啦。而家冇晒嘢食，我好嬲啊！妹妹，你行開啦，等我食啦。點解你會搶妹妹啲草食噶？你唔可以嘅，冇禮貌對妹妹噶。控控，媽媽，哥哥搶我啲嘢食啊！好煩啊，成日都鬧我。我而家好嬲啊！我而家唔想理嘢啊！控控又撞佢嘅頭背啦，同埋又撞棵樹，又撞石頭啦。控控去咗沙灘，見到好多恐龍蛋啊！好多恐龍蛋，我要踢壞佢。踢到好攰啊，我休息下先。唔通係恐龍媽媽返嚟？我匿埋先。大件事啦，點解會咁樣噶？發生咗咩事啊？我啲 BB 啊，我有22隻蛋，點解得返4隻噶？佢哋去晒邊度啊？點解會咁噶？各位同學，相信大家睇到呢一度都覺得控控係一個脾氣好壞嘅小恐龍。究竟佢最後點樣幫助鴨嘴龍媽媽為佢嘅過錯去負責，做返一個有責任感、識得尊重人同埋有仁愛之心嘅小恐龍呢？唔知大家鍾唔鍾意今日閱讀頻道嘅圖書呢？我就覺得好有趣啦。哥哥咁就啱啦，等我約你今日小息去學校圖書館借書啦。好啊，我哋同觀眾講聲拜拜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